Hello，大家好啊！又係我啊，阿宇啊。咁就今日又嚟玩翻呢隻嘅唔知乜叉遊戲啦。咁就係啦，呢一個，如果關乜都冇，算啦，玩翻呢個正常嘅關卡。咁就如果多人睇嘅話咧，咁就會繼續玩翻啦。咁就希望搞多啲 gag 咁樣啦。其實就單人就好難搞 gag 嘅，不過就希望可以搞到啲劇，咩笑話都 OK 啦。Oh yeah，嚟啦！揾到喺度之後就行啦。呀，條線開，切，鹹濕，大佬噃，睇到下喂，嚟啊，成嘅，我嚟啤，你喺度即係呢個跳落去啦，係咪先？短尾，冇任何意義嘅，嗰個短尾。短尾下直跳落去嘛，我記得嘅，冇嘥時間，唔好嘥時間，唔好嘥時間。我正常可以3星就係用15秒嘅時間，其實邊有可能啊？我可以用一個極快嘅速度。我頭先好熟手啊，用下依招直落跳線反跳一拳打翻去，未夠15秒，但係都係一個好嘅成績。叻得 miss 而家喺度直落，哎唷，哎唷，咦，我係咪漏咗啲嘢咧？應該係啦，好明顯漏咗啲嘢啦。點解咁噶？唔似我成日好順利喎。我改一改個戰策，一策略嘅就係拎咗個劫先，唔係唔拎個劫先，衝咗過去先，因為15秒其實好難。好，下一關，咁嚟啦！呢款遊戲真係好益智啊！就係教唆我哋唔好街頭。咦？我可以咩先喎？我跳落去街先喎。嚟！嗱，呢度只係拎嘢啫。咁我試下呢個即係 keep 住 move 嘅。我可以直接衝過去，即係殺咗佢先啦。OK 嘅，其實呢個戰術。10秒。Yes。哇，10秒先，11秒。拎啲上啦，嗰個劫我遲啲先拎啦。我試下用個衝鋒21嘅境界，又賣廣告添。咁等我細個嘅時候真係齋睇埋啲咁嘅節目㗎咋。如果而家睇埋咩爆泄啊嗰啲咧，哇型爆啊！嗰度係劫嘅，咁劫我拎唔拎都得啦。咁通關係即最緊要。我唔可以咩嘅，可以認住咗你係嗰個時間嘅。算啦，今次又拎咗劫先啦，咁就。
哇！今次好順喎，突然之間直落。哎呀！曉啦哦，曉啦曉啦。你好笑。你 start 啦，咁就今次我唔少講咗嘢，咁即係因為我死咗咁多次，其實都係一啲好少有嘅現象嚟嘅，喺我嘅打機生涯之中，死咗咁多次，我最多都係打 game 5、6次，其實都好誇噶啦，先上集係啊，死咗都唔知幾多次。啊，點解啊？我搞唔掂，我真係結都唔拎嘅，殺咗佢條粉皮算啦。哇！我想做乜嘢？哦，一拳又一拳，手裏拳，索拳，一踢腳。哇！好勁喎，即係可以跳。哎呀，double jump，我用嚟打交。好爽啊，其實你明唔明啊？Yeah， 難度我識嘅喺度，咁樣啊 ，Yeah，so good。嘿，兄弟，用乜嘢啫你用咩構造㗎？你叫咩名啊？好似之前有講過，你咪叫做鼻涕蟲阿叔啊？你番薯大叔啊？你肯定喺麥當勞度整薯條嘅啫，係咪啊？一拳打爆你個頭，開朗，我叻就咩聲？佢都熟咩？真係，咁可能之後係俾佢害死。嗱，今次認真冇嘅，咁就唔需要係認真冇嘅，今次就唔需要太快嘅。嗱，今次認真冇嘅，咁就唔需要太快嘅。嗱，今次認真冇嘅，哎呀，終於嚟啦！認真冇，yeah。我頂。好啦，今次認真冇嘅，yeah。今次真係認真冇嘅，勝我一成，雙目失明。哇！見唔見啊？慢鏡啊，一陣間要睇。見唔見啊？好似呢個唐三藏水西經咁啊！喂啊，樓下有嘢喎。Yes， 三成唔拎劫啦。咦？喺度我去咗第二個 mission 咯。嗱，呢度一睇都知係正嘢啦，主要。好啦，咁我出翻你睇翻，因為我習慣咗，咦，先打咗5個 mission 嘅，咁我打到大約2、3關啦，咁就玩夠10分鐘啦，係啦，玩夠10分鐘先，呢段片先係圓滿噶嘛。喂，點解咁噶？拎機喎。係啦，有啲人就問我用乜嘢拍片嘅，咁就我用呢個係 Samsung 專用嘅拍片程式啊，咁就叫做即係你會即係有標誌嘅喺右下角啊，即係我 B 字下邊有行嘢 record 咩係啦，即係有廣告，即係其實
即係我唔出教學咁樣，其實正常我段片下邊都會有呢個嘅。喂，俾我捐到過去喎，真係。哇！今次要掌握今次2次嘅，因為我用咩拍片啊？就係而家拍緊呢個，咁就話如果唔係用 Samsung 機咧，咁就我比較上難啲答你啊。呢個係一個好高深嘅問題，即係要練電腦啊，用呢個程式就要你登入咗練電腦獲取驗證碼之後，即係你唔係用 Samsung 機你就即係就你話用 Apple 機咁就有一個內置嘅程式，咦咁順啊！有一個內置嘅程式嘅，就係專登攞嚟拍片嘅。咁即係 iOS 啊，我唔係講咩啊。咁就用 Samsung 機就用呢一個啦，用其他機就可能要用，就要問下我啲朋友啦。就會用一個綠色框框入邊有嚿乜嘢圓圈嘅嗰個咯，係錄影。其實我都唔知道自己想講乜嘢。好啦，呢個嘢唔知打唔打得爛咧，不過用腦諗都知係打唔爛嘅。又係16秒，咁你17，應該殺咗嗰一下就應該停，10秒先可以咩？你都唔肥嘅，垃圾！打得爛喎，咁豬豬咯，點解我唔知嘅咧？我明啦，一開始就要上網，唔係上網，上嚟用2拳呢個嘅梳撩擊嚟打敗佢。梳撩擊即係升龍拳啦，即係你話成日話梳撩勁，其實即係真正讀嘅話係應該讀梳撩擊嘅，因為佢係源自一個即係點睇我喺一個電影佢係咁講嘅。佢唔係讀梳撩勁嘅，佢讀梳撩擊嘅。呢個殺咗呢條鼻涕蟲阿叔先啊！你話10秒啦，8秒啊，3星，我13秒，3星都不如，我要5星㗎嘛。啱啱好啊！寫係呢個嘅殺敵高手啊！點解啊？我條 J 擋子彈嘅喎。我條 J 擋子彈啊！為咗殺呢個鼻涕蟲阿叔，可以耗用我嘅精力。好似好變態咁喎。短你如果條友仔唔使殺啦，留翻條山路，我又唔係我要殺嘅人。30分，影咗半分鐘先拍完咯。咦？我唔睇下一個 mission。咁而家應該係係啊，新一關先20關，咁打咗9關，咁就其實打埋佢啦，不如。咦？哇正！我試下用呢個非暴力形態。我唔似而家啲咁位唔識尊重人嘅掟磚頭喺周街，雖然係，我覺得掟磚頭係極度反對嘅。咁就話雖然就話咩啫，但係冇啦啦掟磚頭其實都好玩啊，唔好玩啦，停1秒先。我頭先都係咁避開嘅，黑人陣唔打唔係人啊，真係睇你個頭，俾我打完一刀飛走咗，仲要爆多下，夠啦！我依家玩到下年都未玩完啊，真係。睇咗幾多幻影，睇住嗱，今次唔係玩嘅，今次我睇下啲幻影，見唔見啊？你有啲我啲分身水，全部都係死於佢手上。
嚟啦！哇！係我係 get 錯咗時機咯，應該係咁樣嘅，應該咁都可以 get 錯。殺咗嚟粉皮先。好啦，開始熟手啦。鼻涕蟲阿叔，爆頭。Yes， 通關又第10關。Yeah， 鼻涕蟲阿叔死啦！咁就今日就玩咗呢個嘅，咁就介紹俾大家。咁就雖然就唔係幾咩啦，即係唔係幾乜啦，唔係好勁啦呢個遊戲。點講佢都係一個比較上出色嘅遊戲嚟嘅，其實對，即係比起嗰啲咩嚟講，但係唔夠啲著名嘅大型遊戲啦。呢個係好似用咗10MB 到，其實5MB 都可能可以玩到極細空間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段